整一個黑椒豬扒，係用黑椒忌廉汁嘅豬扒。咁要材料好簡單啫，咁啊豬扒啦，咁呢度我3個人，每人2件啦，咁每一件大約呢啲都要翻厚啲啦，大約咁厚一件。咁另外就需要啲少少配菜啦，咁我就揀咗紅蘿蔔、薯仔同埋嗰啲 broccoli， 咁冇乜所謂嘅，其實你自己配搭嘅啫，你中意配其他咩配菜係合到你嘅啫，西餐嘅嘢。首先第一樣要做咧就醃咗佢先，唔好客氣，落鹽。落呢個黑椒，咁都落頗多嘅，咁咪醃一醃佢先。咪使啲面全部都好啦，咁啊落咗鹽落黑椒就醃一醃佢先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做法咧就唔淨止豬扒嘅，你可以煮雞扒又得，煮牛扒又得。咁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西餐嚟。咁至於個黑椒汁咧，其實係一啲法式㗎，咁又係咯，可以淋牛扒又得，雞扒又得，魚都得嘅。咁啊醃緊啲豬扒咧，咁啊講一講啲薯仔、紅蘿蔔同埋菜啦。咁其實好簡單啫，全部都係烚咗佢。咁啊紅蘿蔔咪批皮咯，薯仔咪有批皮咯。咁啲菜一陣間又係烚咯。咁啊3種嘢都係烚，咁啊開嚟半碟就係咁簡單啦。咁烚嘅時候揾少水，揾少鹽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講講陣間煮嗰個豬扒嘅汁啦，咁啊主要材料幾樣嘢，白蘭地、cognac up to 你啦，我用呢支XO 啊，幾捨得，大約啲樹我除兩㗎咋，咁我倒落去，我估呢度1/4杯到啦。另外有盒豬骨湯，咁你可以用牛肉湯、雞湯冇乜所謂嘅。咁另外就有盒 cream， 咁啊呢啲係 double cream 啦，即係 whipping cream 啦，咁有啲檸檬。咁啊稍後仲可能會加啲鹽啊之類，咁另外有啲黑胡椒，原粒嘅黑胡椒，呢樹大約1湯羹多啲啦，1湯羹半啦，中一中佢，即係唔要係粉狀咯，咁但係就冇一粒粒啦，稍爆開咁就 OK 啦。咁啊想辣嘅咪落多啲咯，咁睇個人啦。嗱，做到咁樣就可以啦，即係又唔會碎到變咗粉啦，但係又唔係粒粒咁啊 OK 啦，即係少少碎開。咁就開始搞啲豬扒啦，我就唔會煎到全熟嘅，我會煎一煎香個面佢嘅啫。咁跟住咧入焗爐，咁啊首先燒隻鑊，落啲油。咁大約一邊咧就煎佢3-4分鐘到啦，咁啊睇一睇佢，咁樣就已經 OK 可以反佢噶啦，都係2分鐘到啫。咁望一望另外一邊啦，都煎到都相當靚啦。咁嘅時候可以入焗爐啦。咁最理想梗係成隻鑊入焗爐啦，咁但係咁啱冇一隻鑊可以入到焗爐喎。咁我唯有就焗定一個盤，咁而家將佢過咗落個盤度啦。咁入焗爐咧，大約咧都係焗佢5至10分鐘到已經 OK 噶啦。咁啊呢個時候就煮汁咯。咁本身頭先呢度咧已經有啲嗰啲鮮元豬嗰啲汁啦嘛，咁啊落翻少少油啦。咁啊落啲腐蘭死落去啦。跟住落啲湯，咁我就落豬骨湯啦。咁你可以落牛肉湯，可以落雞湯，冇乜所謂嘅。咁跟住咧就擠啲檸檬汁，大約係擠半個到啦。咁啊跟住落埋啲黑椒。咁落啲 cream 落去啦，咁啊可以試一試味，睇下要加啲乜嚟，相當好味，加鹽啦，少少鹽。其實我就覺得唔夠辣嘅，不過
唔敢落咁辣啊，因為家下有小朋友。咁啊可以慢火煮結佢。咁煮咗一陣間個汁咧都已經差不多，咁啊可以再煮結少少嘅，煮多1-2分鐘都 OK 嘅。咁因為呢個係豬扒嘅關係咧，嗱如果唔係豬扒咧，牛扒咧，我覺得呢個味就非常之好啦。但係因為豬扒咧就受得比較即係可以甜少少，咁所以咧我做少少手腳，加少少蜜糖落去。如果佢唔係豬扒就唔好啦，咁因為豬扒加少少甜味 OK 嘅，夾嘅，咁所以我就落少少蜜糖落去，可能我味道重嘅啫。咁啊試一試先，啊正，好味，個汁 OK 㗎啦，咁啊可以熄火。熄火之後擺嚿牛油，大約1-2茶羹咯，大約嘅啫。嗱就牛油就熄火先落喎，因為如果煮住佢落咧，佢油還油。汁還汁分開嘅，咁而家咁多嗰啲牛就慢慢溶落去個汁裏邊，咁呢個汁就整完啦，嗱盤豬扒搞掂啦。跟住咧就將呢啲黑椒汁。3份晚餐整好晒啦，嗱望落真係相當靚仔喎。咁呢個就係我嘅黑椒忌廉汁豬扒啦。咁頭先講過啦，其實係可以煮牛扒又得，雞又得，魚又得。咁呢個汁其實係一個法國式嘅汁嚟嘅，咁啊可以不妨試試。開餐啦，拜拜。